啊，欢迎收睇 RPG， 我估 PS 系列之通博第二集。咁啊，上集啊讲到啊，帮呢个咁啊圣木咧啊，恢复翻呢个嘅面貌啦，继续惨中。咁啊，呢度跌落去咧又唔会死嘅，咁啊冇乜事嘅啫。咁啊，呢度咧最好啊执齐晒啲宝石啦。执齐就冇事睇。咁啊，啲伤咧最好咧就呢个开咗，戳咗鬼下跳先，咁入边啲嘢咧就唔好攞住。咁啊，因为咧咁啊攞唔到嘅宝藏。唔到，屌！啱啱唔好飞到，吓鸠死！好饿啊！我三文治好难多嘅。啊！跟住咧，佢就发现，哎，仆街，唔见咗背囊添。你咪话呢个背囊呢？啊，就系咁啦。
非常之重要嘅。咁呢一桶嘢咧，呢个要几多水都可以倒到出嚟嘅，无限倒啊！真系。咁啊，而家去。去去装多两桶钱仔先。在地方救回隻狗先，隻狗又是第一集那些、一隻狗可以当這個無限羽毛用，好事來的。可以啊，翻啊，哈龙，我翻嚟呢度啦。呢、这个啲三姐妹咧，就玩埋呢个咁嘅侦探游戏啦。咁啊，入边得一个人系呢个啱或者错嘅啫，即系总之系同呢个另外嗰两个人讲嘅嘢唔同咁样，就系嗰个啦。好啊，蟹有四隻，啱啊。啊，咻咻咻系呢个戴红色嘅帽，好似。雀仔乜咩？
มไหลเลยนั่งโอ้ชกแกหายแต่ซ้ำแจกกันย่อพอย呢個係錯啦，紅色時靜啊，開到紅色箱嘅啫嘛，點會全部都開到呢？第二嘅話，我一開始就把打啦，係啦，咁如果中咗嘅話咧，咁佢哋咧就會呢個拍手踢腳咁樣樣嘅啦。两个都话呢个中间嘅人系骗子，咁我好难信噶嘛？错咗，呢个错啊！封印袋只可以封印一只嘅啫。喂呀，东家只可以用冰啱啊！即係佢話呢個阿媽邊嘅係啱嘅。但呢個呢就話呢個阿媽邊嘅講大話嘅。大话大话正直，有错，识喎，真系次次都系咁喎。呢个又出现呢个问题啦，呢个。啱啊！呢两个都，即系呢个雀仔擘系错嘅。好啊，咁咧，佢又话呢个讲大话其余嗰两个。嘅其中一個，就一條邊嚟講大話，中間嗰個人講嘅啱。咁呢個咯。好啊，到呢个好捻难睇嘅时候啦。
佢有绿色波，啱啊！佢有蓝色波，啱啊！有红色波，错啦！你得白色啫嘛，好似。哎，终于搞掂。好，力量波又齐啦。买咁段果实，有脚嘅鱼，有眼嘅水母。呢个什么有胡须嘅龙虾？呢个有翼嘅章鱼嘅鱿鱼，同埋有呢个安康鱼嗰盏灯嘅寄居蟹，咁啊，呢个咁短果实喺边咧？咁啊，呢个碌圣木飞到过去嘅嗰间发光小屋就系嗰度啦，就系嗰个位置啊。就是这样了，今天玩完猪仔了。这个就是黄金金塔了，
入於呢、這個呢、這個有班就攞呢個最強裝備咁啊，入住啦都係。咁啊，最強裝備係點呢？就係、是、唔受任何傷害啦，即係唔扣血。咁啊，去翻呢个珠村出少少嘅呢个鬼地区门口嘅嗰、那个，睇下系咪蓝皮啊？呢、這個灰尾，呢、这个石化咗嘅屙尿天使咧，就复活翻啦。咁啊，再摆埋呢个过山车嗰几个圈落去。再高一点。来了。
好啦，咁佢咧呢、這个咩石碑咧就系、是、呢、這个攞翻上一集嘅 Safe 咁啊嚟做呢个药引咁啊引呢个引虫嘅故事出嚟咁样嘅。咁啊，先系啦。咁啊，咖喱又去翻鬼地方。咁啊，今集到呢度先。咁啊，下集继续。咁啊，系啦。咁啊，再见啦。